保良局羅傑城1983中學嘅變臉隊。大家好，我哋係嚟自喇沙書院嘅第一組。你好啊，我哋係呢個嚟自博愛醫院陳佳紀念中學嘅極限挑戰者。因為喺中國古代文化之中咧，變臉其實係一個當時一個比較之常見嘅一個娛樂嘅方式啦。咁我哋就想將呢個以前嘅娛樂方式同我哋現今亦都係好多人會選擇嘅娛樂方式，亦即係桌遊，我哋將佢融合埋一齊啦。咁於是乎就創造咗呢一副嘅變臉嘅桌遊啦。我哋嘅靈感主要係嚟自於傳統嘅大富翁啦，而我哋三個呢個主題咧就係因為我哋之前喺中史書嗰度有學過嘅，我哋想將兩者融合埋一齊，跟住最後就製作咗呢個三個爭霸嘅桌遊啦。我認為我哋今次呢個遊戲嘅核心機制呢，就係口不對手啦，即係吹牛啦。如果大家容易啲理解嘅話，咁呢個靈感其實係嚟自我玩其他 board game 嘅經驗啦。如果大家有聽過或者玩過德國蟑螂嘅話呢，都會知道佢嘅遊戲玩法呢，就係有一張昆蟲牌咁樣啦，跟住呢，你就要冚埋同另外一個玩家問佢信唔信係某一隻昆蟲啦。咁呢一個嘅機制呢，係令到我覺得可以最能夠帶出 board game 嘅刺激性。當初我哋諗咗口不對手呢一個機制之後呢，我哋諗緊點樣可以套用喺我哋嘅設計上面啦。咁因為呢個機制係應用於我哋出價嘅價錢啦。咁我哋嘅價錢呢係無限嘅，所以我哋開頭諗嘅轉盤就行唔通啦。最尾就用咗一個比較簡單啲嘅方式，就係直接提供白板卡同埋白板筆呢，俾玩家寫上自己想寫嘅數值。我覺得係正係對應翻裁判對我哋嘅評價啦，就係話我哋希望係做到唔係淨係好淺層咁樣係有嗰啲中華文化或者係有嗰啲角色元素就算咯，而係真係有個佢哋底層嘅意思喺度嘅。今次比賽咧對我哋最大嘅啟發應該係完成一副作品咧唔係咁簡單。喺過程之中咧，即係同我哋預計嘅係好唔同嘅。喺比想像之中複雜好多。咁喺今次比賽，我覺得我哋學到最多應該係團隊合作啦。由構思到設計成副作品啦，再到即係實體整出嚟啦，再到試玩咧。我離唔開呢幾位隊友嘅合作啦，同埋指導老師嘅幫助。